嗨，好耐冇見啦，大家。現在係晚上嘅10:4811點啦。咁就現在咧係加班做咩咧？整一個葫蘆。咁佢嘅其實我係做咗兩個嘅，呢一個係師姐嘅，呢一個咧係某個客戶定製嘅。咁就呢一個咧，大家睇見呢啲灰其實好粗下嘅。咁先唔睇呢個先啦，咁睇呢個啦。咁就現在咧喺度拋光啊，咁我就用一種生漆嘅一啲上清液啊，即係叫做天然嘅生漆，擺耐咗之後咧，佢會發黑噶嘛。咁佢表面有一陣油咧，咁咧我就將佢提取出嚟咧，作為一個葫蘆嘅拋光用嘅。咁我現在咧就喺度刷漆啦。咁呢種方法比較特殊啲嘅。咁有好多老前輩都會用呢種方法，但係咧佢會徒手刷，佢就唔會好似我咁用呢個手套去刷嘅。咁現在咧睇見就已經係好靚㗎啦，剩低就係又係有少少啲反光未好一致。咁就現在咧我都係喺度補緊嘅，即係邊度咧啞光咧就加少少漆落去，咁樣。葫蘆拋呢個漆拋葫蘆咧，其實係好有難度嘅，因為咧呢隻手嘅手腕要好夠力啊！你睇見我咧揸住呢啲棍咧，已經揸到隻手啦。呢個合谷穴啊，魚仔合谷全部脹晒嘅。咁咧就需要啲耐力啊，即係其實叫做我哋講緊廣東人講嘅陰力啦。咁咧你睇見我係用力嘅，其實我呢隻右手咧係唔用力嘅，所以你咪睇見咧咁容易啊捽一個葫蘆，其實咧好考究耐性，同埋咧隻手咧係要有少少嗰個太極啊，太極嗰個陳式太極有少少似陳式太極，佢係唔發力嘅，即係佢隻手咧係圍繞住一個球去運動，但係佢係唔呢隻手係唔發力嘅，佢只係喺個手腕度咧順住呢個葫蘆個圓面嘅曲面咧，去做一個咁嘅拖行嘅啫，令到啲漆咧喺半乾嘅狀態咧，填補咗佢表面嗰啲咁嘅暗嘅凹痕啦，即係簡稱就係啲暗啞嘅地方咧，佢就會咧喺半乾嘅情況下咧，填咗落去嘅，抹咗落去啊。咁佢有趣嘅地方咧，佢就係唔會黐手套啦。即使黐手套，佢都係黐少少咯。咁佢最多嘅地方咧，佢更多嘅咧就係會黐喺嗰啲啞光嘅面嘅地方嘅。所以你睇見個葫蘆咧，慢慢越捽越靚啊！咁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嘅算係獨門嘅一個方法啦。但係咧，其實好多老前輩剁琴嘅老前輩都喺度用緊嘅，佢哋就會徒手咧，就唔會好似我咁用手套咯。咁好處咧就係徒手好處咧就係佢知道手感咧，刷出嚟更加靚嘅。壞處就係啫，隻手會黑掹掹嘅。咁當然啦，佢又會有一啲副作用，就係咧啲生漆咧係會對皮膚構成一啲好強嘅過敏嘅一個現象嘅。咁我都有啦，我覺得呢幾日咧浸住喺呢張玻璃台度啊。咁呢張玻璃台咧，我咁浸住浸得耐咧，佢都係有少少已經係有漆咬啦。呢條咧就係我浸喺張台上邊咧出現嘅一啲生漆過敏啊。生漆過敏咬嗰隻手咧，佢就會起紅斑。呢隻手都有㗎。嗱，我浸得多嘛，佢始終係會有一啲生漆過敏嘅現象，但唔係好明顯啦，即係唔係話好嚴重。只不過係會痕咯，佢會好痕。但係咧，即係如果係初期嘅玩家咧，佢中咗招之後會全身起反應啊。咁我哋呢啲叫做老油條啊，即係嗰啲好耐都已經玩接觸咗好耐咧，咁就會捱下捱下就會變成咗咧係掂到個位置會起紅斑啦嗱，好似俾
比細個時俾衣架打咁樣，佢會又痕又，即係佢又好痕咯。但係咧搲落去其實痛㗎咯，咁盡量冇搲咧，用藥膏咯。咁我就懶得用藥膏咯，咁咪由佢咯，由佢痕咯。咁冇計啦，咁做得呢一行，咁食得鹹魚抵得渴啊嘛。咁就係咁嚟㗎咯。咁咧呢種漆面咧，其實就係、算係一個實驗品，同埋咧驗證下我現在做嘅漆面咧，將嚟咧跟住落嚟嘅3張琴咧都會用到呢一種類似嘅漆面嘅一個做法啦。就係、一啲似嗰個星月見齋紋啊，即係叫做佢睇落去咧表面咧係有粒粒突突一粒粒嘅叫做層次感啊。就好似一啲紅豆粥咁樣嘅，佢係有深淺嘅紋嘅。紅豆粥上面咧再倒啲水落去咧，就會睇出嚟就係咁嘅樣噶啦。咁呢個葫蘆咧係以前咧我做葫蘆嘅時候咧，做葫蘆起家，即係成十年前啦。我做漆藝葫蘆嘅時候起家，支持我扶持我起嚟嘅一位買家咧，近期咧突然話又要呢個同款嘅形狀嘅葫蘆咧，叫我定製一個咁啊順便做咯，即係喺剁琴嘅茶餘飯後啊，即係晚上嘅加班咁啊做一下咯。就將呢個葫蘆趕起佢喺6月中嘅時候交貨嘅，咁已經基本係最尾嘅漆泡嘅階段啦。咁我剩低嘅就係咧，將佢捽靚佢咯，然後就交貨嘅。咁冇計啦，咁我平時咧剁琴嘅工作咧已經係佔晒我啲時間啦。咁整葫蘆咧，其實我已經係完全停產㗎啦。只不過鑑於咧，佢當初咧係支持咗我，而且咧係好大力支持啊！人生嘅第一桶金啊，咁梗係要還翻呢個人情嘅，所以就呢個葫蘆一定要做嘅。但係你至於話後邊朋友問我做咧，我係唔會做㗎啦。所以就睇情況啦。我真係剁琴太得閒咧，我或者會做。但係現在咧，我係唔得閒。但係人情係欠住嘅咧，一定要做嘅。其實我呢個錄像都係唔係好想出街嘅，因為咧都未公開過話無端端要做個咁嘅葫蘆出街俾大家睇嘅，只不過俾大家睇下我係點刷漆嘅咯。咁到時候咧剁琴嘅時候咧，剁琴某一個工藝咧，要做到漆泡咧，我都係咁做嘅。咁大家睇見嘅咧，就係到時候咧，我剁琴嘅時候用相同嘅工藝咧去刷漆嘅。咁你睇見咧，好靚㗎啦。其實先係第二浸嘅啫，會往後咧打後呢幾日咧開始陸續咧將佢做到飽滿啦，徹底做到佢係冇晒呢啲痕跡咧，就水洗一次再拋光嘅。拋光就係、都係用一啲8000啊10000毫嘅砂紙咧，用洗潔精水咧去再洗一次嘅。咁大家睇見咧已經係接近鏡面嘅，接近咋？佢都係話好多啲瑕疵啊，啲霧面嘅。咁剩低咧就係咧，現在咧。咁點解我會拍呢個視頻咧？其實我提早俾大家睇咧，係點做呢個工藝㗎啦。咁有一個關鍵點咧，就係咧佢唔容易做，佢要掌握個力度啦，又要好輕手。你睇見我好用力，即其實係好輕手嘅，即要圍繞呢個球面啊，去做一個好輕手嘅撫摸啊。咁就聽起嚟好似怪怪地咁，其實就係、我哋用啲專業啲嘅角度去睇啦，就咁嚟嘅。比較鹹豬手嘅手勢啊，咁大家都可以笑下啦。咁呢啲工藝咧，算係不傳之秘嚟嘅，咁隨便啦，俾大家睇下啦。其實關鍵都係喺呢碗漆上邊嘅，漆咧係要擺好耐嘅。佢因為佢要喺半乾咧。即係差唔多意思就係咧，我一摸上去，一擺啲漆上去咧，一擦上去咧，佢已經幾乎係開始乾去發黏㗎啦。咁就喺佢介乎喺乾同唔乾嘅情況下咧，進行一個撫摸啊，抹佢落去嗰啲瓦缸嘅位置度。
咁進行一個濕拋嘅。乾拋咧就係用粉末咧，即係用珍珠粉啊啲超細嗰啲拋光粉咧去捽令嘅，加油去捽令。我呢種就叫濕拋咧，就係咧漆係唔乾嘅，咁咧仲係發黏㗎啦，你睇見啦，掂落去仲係黏嘅。咁咧就喺半乾嘅情況下咧去捽啦，將呢啲黏性嘅漆咧，將佢抹晒落去嗰啲瓦缸嘅位置度。我哋微觀嘅底下咧睇見咧就係呢啲磨砂面咧，會俾呢啲天然嘅生漆咧黐滿晒嘅。咁當然啦，佢會有少少雜質喺表面咧，咁到時候我哋會最尾一次嘅水泡咧，將佢一次過磨走晒佢嘅。我哋目的咧就係咧，將5000目嘅霧面咧，通過呢啲天然嘅生漆咧，填晒佢，填到佢接近鋼面嘅。將佢往上推到去8000目左右嘅，咁我哋咧又會用水磨咧，再磨翻佢落去5000目，呢個就係一個關鍵點啦。8000目嘅漆面，即係預計嘅8000目嘅一個好似玉石咁嘅漆面啦。其實睇見呢啲油油地咧，其實咧喺佢乾透之後咧，好似啲玉石咁溫潤嘅，就好似我哋嘅手機膜咁好滑嘅。咁佢如果佢再落翻去8000目咧，咁咧佢就會咧磨翻平均嘅，有啲靚有啲唔靚嘅地方咧，咁我哋磨翻還佢，變翻5000目咧，再拋，再用呢種方法去循環3次啦，至少3次啦，咁穩陣啲3次啦，通常3次啊。如果你經驗足嘅話咧，即係呢碗漆拿捏得好嘅，掌控得好呢個手感嘅話，其實係2次就夠㗎啦。咁穩陣啲3次啦，預咗佢會收縮啦。咁你會睇見咧，我隻手咧係似掂非掂啊！即係一定要咧喺表面度滑行嘅，唔好話撳死。一啲漆係發黏嘅，一手撳落去咧，佢就會黐實一隻咁一聲嘅，睇睇佢係黐嘅其實，只不過咧我喺個表面咧用好輕好輕，即叫做輕輕接觸嘅情況下去咁捽咧，咁佢就唔黐，佢反而咧就會令到啲漆咧抹翻晒落去嘅。咁我哋咧仲要檢查下邊度還有啲瓦缸嘅地方，又係咁點輕輕手咁樣拉啲紋出嚟咧，再輕輕手咁樣慢慢捽翻落去嘅，非常之考究耐性啊！因為成個葫蘆咁大咧，我哋呢隻手係最攰嘅，呢隻手真係最攰嘅，因為要揸住呢支棍仔嘅。而且咧，呢度固定呢個好先得嘅。咁就係咁捽啦，捽幾日咯。即係我每日對完琴之後清空呢張工作台咧，大家睇見個反光咧，成張台就咁清空之後咧，擺呢啲架撐出嚟，開始出拋，拋完之後咧個葫蘆執起佢擺一邊咁樣，就第2日咧繼續剁琴咁嚟嘅。所以咧，我呢啲工作咧，其實真係雙重身份啦。當然啦，我係唔會再接呢個葫蘆噶啦，還人情嘅啫，冇必要再去考究呢啲問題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做嘅話咧，我可以大概咁講下俾大家知係點做。你叫我做，我唔會做噶啦，因為我現在已經係全面剁琴噶啦。呢啲都係人情債啊！咁答謝翻當初咧，感謝我嘅，即係叫做當初扶持過我嘅客戶啦。咁我肯定要答謝翻佢哋嘅，咁佢有江湖救急，咁突然叫我去求一個咁嘅葫蘆，肯定有佢原因嘅。咁我就肯定要咁做一個俾佢咯。因為咧，我係唔中意問原因嘅，佢又冇講，我冇必要講啦。咁急住訂一個，唔需要傾價錢，因為大家知㗎啦。咁就其實我都係遲咗交貨㗎啦。咁佢最尾話 deadline 係6月中，咁我就現在咧今日5月最底嗰幾日咧，將佢講出嚟，預期喺6月中之前咧發貨。到佢手應該係6月中㗎啦。當然啦，要做到係超級靚嘅情況下，即係做到鏡面嘅。
咁我做過上一個版本交貨咧，喺10年前咧，10年前嘅客戶啦。咁上一個葫蘆咧，佢係10年前訂㗎啦。咁呢啲客回頭客啊，10年啦回頭客，唉，感嘆啦。當然啦，欠嘅人情債一定要還㗎嘛。咁好似剁琴咁，如果係喺我度訂琴嘅朋友咧，終身保修啊，終身保養。只要你將琴即係喺我度訂嘅琴咧，有咩問題咧，直接寄過嚟俾我去維修得啦。你只需要俾嗰個運費。咁呢啲維修嘅費用咧，全部係我去承擔嘅，因為張琴價值喺度，佢冇必要去再額外加呢個費用。除咗嗰個運費啊，你寄過嚟嘅運費啊，寄來回運費咧最好啦。咁我免費幫你收，咁你肯定要承擔翻少少運費㗎啦。咁葫蘆呢樣嘢就唔好再叫我去訂製啦，因為其實講咗好多次啦，就冇必要再講啦。除非我真係好得閒咧，做出嚟擺喺度，咁你有興趣就買啦，會比較貴啲嘅。因為呢啲心頭好嚟㗎嘛，而且唔係話我個人願意做嘅，都係喺啲空餘時間度，晚上嘅時間去做嘅。我現在係放棄咗休息時間去加班，所以做出嚟嘅嘢比較得意咯，定係比較標誌性啲嘅一啲工藝。其實咧個手機鏡頭咧睇唔出佢嗰個紅啊，呢個就係中國嘅大紅。手機睇落去變咗橙紅啊！強光底下冇計啦，咁我現在用肉眼睇下好鬼靚。嗰種血檀嘅顏色，咁就呢個葫蘆差唔多啦。做咗好厚嘅，其實好重嘅。咁我隻手已經係呢度都已經練到鼓咗起嚟嘅，揸呢支棍。其實好重嘅個葫蘆，加上呢個槓桿咧，其實係好重嘅。好似個煎 pan 咁重嘅，因為佢啲灰咧打得好厚啊，至少2毫米咧差唔多，計埋啲布。啲灰咧就係用剁琴嗰啲灰再加瓦灰啊，所以係好重嘅呢個葫蘆。咁我今晚咧就係做第2陣封面咧封頂嘅一個透明漆嘅一個刷漆，俾大家睇下咩叫做刷漆咯。咁我以前咧做葫蘆咧比較特別嘅就係做呢個嘅工藝咧比較獨家、獨門啊、獨門嘅一個製作方法咧，到現在都未有人破解到嘅。咁就以前咧啱起步，你叫獨盤咧，就係盤呢個葫蘆啊，叫盤。咁有獨嘅漆咧去盤咁咪叫獨盤啦咁。咁喺日本傳統工藝咧就叫刷青啦，刷青就刷漆嘅意思。咁如果係我咁保持去刷嘅1-2個鐘咧，其實會直接變鏡面嘅，但係佢係有啲顯得油膩。咁我又要咧降翻落嚟再刷一次，確保咧所有嘅面咧都光滑啊、温潤啊，其實已經好温潤㗎啦。剩低個底嘅少少。咁就基本咧，今日嘅小視頻錄像咧，我大概要講嘅就係講呢啲。其實都冇咩好講，睇住我去點刷呢個葫蘆，都係咁樣去多餘咁噏一下呢件事啊。咁到時候咧，剁琴咧係有鳳喜2張鳳喜，2張太鼓啊，其實4張嘅。咁就鳳喜都係呢個漆，其實係4張琴都係呢一種咁嘅漆面，但係個花紋係唔同啊。咁呢種漆咧，講句得意啲啊，講句好聽啲嘅咧就係咧，我自己零練製嘅。咁咧到時候咧，點解我要特登咧去花啲時間去做呢個葫蘆咧？其實就係驗證下我啲漆嘅配方啊，各種性能啊，操作嘅一啲性能咧穩唔穩定。
會唔會按照我嘅預期去發揮啊？即係呢個漆嘅質量咧，決定咗我未來4張琴嘅漆面嘅質量好唔好嘅。所以呢種漆面嘅工藝咧，其實完全就係用古琴製作嘅方法去做嘅。亦調翻轉嚟講咧，就係咧，我做葫蘆起家嘅，賺第一桶金，然後將呢資金咧轉去做古琴咧。咁呢個技藝，呢個刷漆嘅工藝啊，同埋整個做漆嘅流程啊、工藝啊，全部我都轉移過去斲琴上面嘅，所以相得益彰啊，同埋咧就係得心應手嘅，因為好多古琴咧3大工藝木工啦、漆工啦、調音啦，咁三大工藝之一。呢個漆面咧，我攻破咗之後咧，咁對於我斲琴嚟講咧，係減少咗好多不必要嘅障礙啊，技術障礙。所以咧，我斲琴工藝嘅一個進展啦、發展啦，非常之快，可以喺短時間內咧成型。其中一個關鍵點就係葫蘆呢門小生意，呢個第一桶金咧，幫咗我好多嘅。其實我係唔想放棄呢個工序，工作啊，唔想放棄呢個古琴個葫蘆製作嘅工作嘅。古琴製作肯定係我嘅核心工作啦。咁葫蘆只不過係一個純粹興趣嘅啫。佢因為佢嘅製作時間係同古琴製作係接近嘅，都係非常之繁複啊！喺漆面嘅工藝上面，即係古琴製作嘅漆藝工序咧有幾多？呢個葫蘆就係幾多嘅，而且咧佢係球形嘅曲面嚟嘅。咁古琴咧就係直板嘅弧面啦，所以咧佢即係叫做佢對比起嚟咧就係葫蘆嘅球形咧更加難操作啦，因為要打磨成一個球面嘅令面噶嘛，即係冇乜瑕疵啊，唔會凹凹凸凸啊，又要打厚灰啊，咁其實如果你係做漆藝玩過，如果你係玩熟咗整葫蘆呢個工藝嘅話咧，再去做古琴其實咧，你會喺漆藝嘅工藝上邊咧，會非常之大幫助，因為佢整呢個葫蘆，如果你整到呢一個步嘅話，你整到呢個質量嘅話，整到咁靚咁深邃咁多層次嘅話咧，咁你基本整古琴嘅漆藝方面係完全冇難度嘅，因為咧古琴直板嘅大面積嘅水磨啊打磨都唔會難得過一個葫蘆嘅球面嘅雙球面加呢啲咁嘅頸部啊，呢啲簡直就係恐怖級別嘅操作嚟嘅。加上咧你只能夠揸住支棍去成個葫蘆去刷嘅話咧，其實咧佢嘅工藝要求係除咗係冇調音，其他其實係同差唔多嘅啫。你木工嘅話，或者你係喺形態上邊係有啲唔同啦，即係唔需要做木工啦。咁你至少你喺做灰胎啊、做打磨、整個同生漆有關係嘅工藝咧，葫蘆同古琴係一致嘅。咁仲有就係咧，葫蘆嘅拋光咧，涉及到佢一個即係叫做我現在操作緊嘅係濕拋咯。咁如果你係對生漆嘅乾嘅拿捏做得好嘅話咧，其實你做古琴完全係做古琴漆面係完全冇難度嘅。剩低就係古琴嘅一個燃路咧，會難度大啲。所以咧，呢個工藝啊，如果係有朋友想從呢一方面嘅路線起步嘅話，係完全可以嘅。當然啦，如果你話做古琴嘅時候，你可以考慮下花少少時間去練一練手咯，練一練呢種做漆嘅工藝咧。咁對於你斲琴後期做漆面嚟講咧，係相互相成嘅。
咁呢個視頻就係咁結束啦。咁我還要錄一次普通話嘅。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靚仔，好靚㗎〜